各位，上一次我哋講到吳遠興啊，佢師範有個同學，而家呢就喺陳炯明嘅司令部嗰度做書記官。咁佢哋傾開偈嘅時候呢，就探聽到一個機密，原來陳炯明就好唔中意渠島會嘅。嗱，當時係1920年11月啦，由呢個月開始，陳炯明呢就出任省長兼粵軍總司令。呢個時間啊，粵軍呢仲同緊嗰啲貴軍周圍交火嘅，咁部分嘅縣城呢就俾啲民軍佔領咗，無法無天，而且全省各地嘅行政啊，仲有軍事長官係需要任命，各個縣嘅架構亦都需要重整。粵軍呢有陣時就喺粵東同貴軍作戰，有陣時就要移防長駐喺新嘅轄區，軍費嘅開支呢比起之前就激增好多倍。所以啊，佢哋亦都喺度等米落鑊。另外啊，孫中山返到廣州，點樣同廣州軍政府處理好關係啊，同埋其他立立雜雜嘅嘢呢，全部都要陳炯明一個人嚟決策決斷嘅。咁啱就係呢個時間，各地各界嘅渠島會代表啊，川流不息咁去到將軍府啊，有陣時又去到省政府度請願。有啲代表呢，佢哋就可以體恤到陳將軍就日理萬機，但係更多個代表啊，為咗顯示佢哋咁多嘅決心，唔見到陳將軍呢發誓就唔會走嘅。咁啊，陳炯明啊真係煩到頭殼都赤晒，好多時間呢都係避而不見。一係呢就話渠島會嗰啲學生仔食飽飯就冇嘢做，自己啊前清做議員嘅時候就堅決禁到啦，咁都唔信我。有一次啊，陳炯明等啲渠島會代表咗之後，就將佢哋送過嚟嗰啲渠島襟章啊掉晒落地。霍之庭知道呢個消息之後呢，個心歡喜啦，忽然間諗到條計。佢心諗嗱，而家反正陳炯明當政呢，就冇辦法開島噶啦，霍之庭先唔會理你啊，或者啊可能要多謝霍之庭添。嗱，點解咁講呢？嗱，根據粵軍司令部同省公署聯合禁島令，全省一切嘅島管票廠啊，限定喺11月30號夜晚黑10點前要關閉。越係臨近大限，全省嘅賭博浪潮咧就越嚟越瘋狂。無論賭商啦、賭仔啦，都充分利用最後嘅時間，日夜係咁賭，不停咁賭。平時嗰啲攤館呢，日頭就好冷清嘅，而家日頭啊，亦都人頭湧湧，川流不息。而家日頭啊，都人頭湧湧啊！入黑之後呢，攤館就更加逼到企都企唔入，咿哇鬼震啦！嗱，陳將軍佢就奉行軍法禁島，所以啊，冇邊間島館嘅工作人員呢夠膽帶住嗰個渠島襟章上崗，因為驚第二次上黑名單啊嘛。但係之前未曾做出頭鳥嗰個霍之庭呢，佢啊忽然間夠膽死喎。30號咧就快嚟啦！佢忽然間下令，佢手下4大攤館所有工作人員一律帶住渠島會嘅襟章上崗。佢呢個決定啊，廣州成個島界都嘩然，就連挨晚時分走嚟封鋪嗰啲軍警啊，亦都擘大個口得個窿。到底佢搞咩呢？嗱，嗰晚封咗鋪之後，霍之庭呢帶埋幾個心腹去大寨嗰度宵夜。凌晨呢，佢返到榮生嘅辦公室嗰度食大煙。天光啦，有個黑色嘅汽車停咗喺榮生公司樓下，走咗2個軍官落嚟，將霍之庭啊帶去將軍府。嗱，呢個消息即刻喺東堤傳開，個個都話高老球今次凶多吉少啦。你千唔該萬唔該，你有乜理由喺禁島前最後嗰一刻叫啲員工帶住個渠島襟章去上崗先得㗎？咁咪即係老虎頭上釘虱啦！霍之庭呢就喺將軍府見到陳將軍，陳炯明呢面就黑黑，對眼就啤住霍之庭。咁啊，霍之庭啊之前就聽過吳遠興講呢個陳炯明㗎啦，話佢唔嫖又唔賭，上冇寡欲，不苟言笑啊，即係都幾正人君子咁上下啦。霍之庭呢一早有晒心理準備啦，佢呢都算幾鎮定，笑笑口呢就向阿陳將軍請安啦。陳炯明對眼碌咗佢一下就話：你就係大名鼎鼎嘅霍之庭啊！
你知唔知罪啊？霍之庭又話啦：小人正是啊，但係唔知身犯何罪，請陳將軍指點。陳炯明啊，隨手就將個巨賭金章掟到佢面前。霍之庭就笑啦：哦，原來陳將軍係為呢件事嬲我話。本來呢，我為陳將軍撳賭捧場，陳將軍應該高興至係㗎。陳將軍知啦，佢賭會年年都搞到鬼殺咁嘈，幾時真係撳到撳成咗啊？而家陳將軍一道命令，全省啲賭博一夜都撳晒，出邊啲街坊啊拍爛手，賭商啊一個二個都有得震冇得瞓，包括細佬啊。今次撳賭咁成功，陳將軍係佢賭會嘅禁章有效，定係陳將軍嘅軍法撳賭有功勞呢？嗱，從來不苟言笑嘅陳炯明呢，忽然間露出一絲絲笑容。佢同霍之庭呢講咗一大輪禁賭嘅意義，鼓勵佢改行做正行，要喺啲賭商入邊做翻個榜樣出嚟。臨走仲同佢講，以後生意上有啲咩困難，本人一定會秉公關照嘅。由佢兩個人見面到霍之庭離開將軍府呢，前後都唔夠半個鐘。但係啊，霍之庭出到去大門口，對眼呢仲好似見到陳炯明嗰個惡樣喎，嗰對腳呢一路行就一路震，跟住再摸下自己個背脊啊，流晒冷汗濕晒啦。就喺嗰晚，佢就跟住李鏡泉走咗去澳門啦。嗱，去澳門呢隻船度，大部分嘅客人都係廣東嘅賭商。霍之庭嘅心諗，其實就唔應該嚟嘅。因為啊，喺禁賭最後嗰日，所有嘅賭館同票廠啊一齊喺度出千，有啲呢就特登推遲開獎時間，等到過咗鐘啦都冇得開獎，食晒你啲注碼；有啲呢就特登報晒啲注碼，少啲派彩，反正形形色色乜都有啦。當日啊，大大細細嗰啲賭館票廠啊亂七八糟，打崩頭又有，斬死人又有，而且有人傳陳炯明第二日聽到全省各地稟報之後啊，大發雷霆，下令啊所有縣警要將賭商一律緝拿歸案，要罰就罰，要斬就斬。其實賭仔俾人呃錢啊過一棟啊，陳炯明一啲惻隱之心都冇。佢認為開賭有罪，參賭亦都唔係好人，佢唔會為啲賭仔討回公道。只要你唔打死人，軍警啊，絕對唔會追究賭商嘅責任嘅。嗱，霍之庭嗰四大貪官呢都冇出過千，雖然冇額外斬獲，但係呢就幫自己贏到個良好嘅商譽。就係因為咁樣，日後佢東山再起啊，就奠定咗一個好可靠嘅基礎啦。不過眼前啊，最緊要都係去澳門避下風頭先。澳門呢，霍之庭就唔熟。可以講係有啲陌生添。嗱，根據當年澳門政府嘅人口調查，當時澳門嘅人口都係到個8萬幾9萬人，面積呢方圓就唔夠10里，真真正正就係彈丸之地。但係就係出晒名嘅賭埠嚟嘅。澳門開埠400幾年，開賭亦都有200幾年，真係歷史悠久，根深蒂固。喺第一次鴉片戰爭之前啊，澳門係繁華嘅國際化商貿，香港當時仲係一個好荒涼嘅孤島嚟嘅啫。香港開埠，澳門嘅英商啊，同埋其他外國嘅商人呢，走咗好多去香港，澳門嘅經濟就大蕭條啦。當時啲人就稱佢為正在消失的商埠。當時嘅葡澳政府就將振興澳門嘅希望呢，就放喺旅遊博彩業度啦。於是就喺1847年宣布澳門賭博合法化。後來葡萄牙國內由1897年開始就禁賭，但係葡國嘅禁賭令對於遠在千萬里嘅澳門呢，一啲作用都起唔到。澳門嘅賭博呢，當時仍然係畸形發展，而且同晚清時期廣東嘅賭博呢，遙相呼應，相輔相成。澳門本身地窄人少，賭場嘅客源呢，主要就依賴香港嘅。香港係禁賭啊，香港去澳門就近過翻省城一大段路程。
港澳兩地啊，每日都有定期嘅班輪，水上交通相當便利。當然，如果有颱風就要停航。嗱，霍之庭去到澳門第二日，伶仃洋咧就即刻颳起大風，雖然就冇停航，但係嚟玩嘅香港客咧就好少，賭場咧亦都冷冷清清咁。澳門嘅賭場啊，當時咧都集中喺澳門街，亦即係而家最早嘅半島西岸嗰邊，而大馬路亦都啱啱開通冇幾耐。後來舉世知名嘅葡京賭場啊，當時仲浸喺海水入邊。李鏡泉帶咗霍之庭去參觀賭場，霍之庭留意到啊，賭場集中嘅地方妓仔咧亦都唔會少嘅，所以話賭旺昌盛，全世界都一樣嘅。嗱，當時澳門嘅地方或者人口遠遠都比唔上南方最大嘅都市，即係省城啦。但係賭館咁集中，賭嘅品種又咁多，省城嘅賭商啊睇見都自愧不如啦。澳門玩嘅嘢多啦，大細嘅賭坊賭檔、票局票店，夾埋埋500-600間。賭博嘅品種有咩呢？山票、鋪票、白鴿票、色賭、翻攤、麻雀、天九、牌九、牛牌、打雞、掟狀元、升官圖、攬勝圖、趕綿羊、打花、自保、自膽、蘇輕、21點等等等等。李鏡泉呢主要經營翻攤，單單喺福隆新街啊就有5間攤館，而成個澳門夾埋呢就有10幾間。咁啱嗰日就風大浪大，好少港客嚟玩。李鏡泉嘅攤館呢亦都好靜，霍之庭就冇辦法估計到正常日子嘅客流量，但係佢諗李鏡泉咁熱衷喺廣州開翻攤，咁佢喺澳門嘅翻攤生意好極都有限㗎啦。嗱，同省城唔同啊，澳門開賭係唔需要頭牌嘅，只要向政府交足晒啲稅就可以合法營業，而且絕對冇話禁賭呢樣嘢。咁呢段時間廣東嘅賭商呢嚟完一堆又一堆，有啲就避風頭，有啲就喺度計劃緊重新開業。李鏡泉呢就邀請霍之庭合夥，諗住喺澳門呢開翻佢70-80間，再加上李鏡泉自己原先嗰啲攤館，兩個人聯手呢應該就可以食晒澳門大部分嘅翻攤生意啦。霍之庭就答應出1萬，但係點樣搞呢？佢唔插手啦，由李鏡泉去負責。李鏡泉喺澳門商界都有名氣嘅。1913年，澳門華界嘅澳門商會成立，總理呢就係大名鼎鼎嘅大商家、社會活動家蕭瀛洲。李鏡泉呢就出任副理，歐惠波等7個人呢就做呢個直理。直理呢即係輪值理事咁解。嗱，當時澳門呢冇工業，亦都冇通常意義嘅商業。商會嘅會員同埋嗰班頭領啊，大部分都係煙商同賭商。嗱，李鏡泉啊喺澳門咧就好多應酬嘅，同時就帶挈咗霍之庭，有機會識翻一大批澳門嘅商界人士。嗱，呢一日李鏡泉咧收到2張請柬，佢好開心，因為係盧家請佢哋去食飯。盧家就即係盧九家族。盧九啊，本名就盧華少，咁有傳聞佢排行第9，所以叫盧九啊。但係亦有啲人話佢乳名就叫阿九，所以又叫盧九。佢原籍廣東新會，係澳門最大名氣嘅煙商嚟嘅。嗱，講起煙呢，其實就真係鴉片煙。澳門嘅歷史就悠久過香港好多啦。不過啊，英國人後來喺鴉片嘅販賣上邊就後來居上，而且仲引發咗鴉片戰爭添。澳門嘅鴉片販賣呢，實行壟斷性經營嘅專利制度。盧九啊，長期都攞住個公煙牌，賺好多錢嘅，亦都捨得贊助慈善，係澳門有名嘅實業家。咁佢哋家族啊，對鏡湖醫院有好大筆捐贈。佢同個仔盧念約都係鏡湖醫院董事會嘅總司理。鏡湖醫院係澳門第一間帶慈善性質嘅華人醫院，歷史呢就長過澳門商會好多。總司理嘅地位自然亦都高過商會總理啦。
咁我哋盧家咧就有個花園，就叫做盧九花園。當時嘅名氣犀利啦，名氣啊拍得住而家嘅葡京大酒店。唔單止地方大啦，起得靚啦，而且臨時大總統孫中山咧曾經喺嗰度住過一排嘅。澳門而家仲有個盧廉若公園，其實就係當時盧九花園嘅一部分，係一座典型嘅蘇州園林。嗱，澳門居民啊，或者係澳門旅遊嘅人士呢，若果喺當年啊，俾人邀請去盧九花園作客呢，就覺得十分有面嘅。霍之庭喺省城呢，就成日出遊啲官府啊、官邸咁，見識得好多。咁而家流落喺澳門咯，有澳門呢啲咁響當當嘅家族嘅邀請，雖然未至於話受寵若驚，但係呢都覺得幾欣慰、幾溫暖咁嘅。嗱，霍之庭啊喺盧九花園咧住咗10零日，日日都美酒佳釀、山珍海味，仲有靚女侍候添。但係佢又無所事事啊，覺得好無聊，跟住就請辭去咗香港啦。喺香港，佢就探咗當年提攜過佢嘅南海同鄉會會長傅晨初。傅晨初個銀號咧仲開緊，但係佢個大仔就喺香港嘅華資康年儲蓄銀行度做嘢。咁喺傅晨初屋企啊，霍之庭就識咗幾個香港銀行業、銀號業嘅商人啦。講翻陳炯明呢，陳炯明禁賭係成個清代乃至係民國期間最成功、最嚴厲嘅一次。點解咁講呢？陳炯明啊，佢簽發嘅禁賭條例呢，就係廣東賭博罪暫行章程，一共係9條。另外仲有3條實施細則，大概意思係點呢？你開賭、聚眾賭博同埋盈利，仲有包庇嘅就係處死刑、無期徒刑。咁你去賭嘅呢，3到5年有期徒刑，或者罰你2000蚊。不過你只不過係平時玩下唔賭錢嘅就由你啦。發行彩票嘅就2到3年有期徒刑，罰2000蚊。為買彩票提供便利嘅就當係同犯，至於買彩票嗰個就3到5年有期徒刑或者罰1000蚊。凡係觸犯嘅就由軍法處理。全省各地啊，無論你係軍隊亦好，民眾亦好，只要捉到你嘅，全部由附近嘅軍法處嚟處置。至於如果冇軍法處嘅，就按軍法處理嘅標準嚟辦啦。嗱，廣東賭博罪暫行章程就係以袁世凱時期頒發嘅暫行新刑律入邊嘅賭博罪做基礎嘅，佢個量刑標準就高過袁世凱時期嗰個咩賭博罪嘅，亦都高過大清律例。不過其實無論係清朝又好，民國又好，你賭博罪嘅處理條例如果真係貫徹執行嘅話，仲邊有人會賭啊？更加冇可能出現商業性嘅賭業。關鍵就係由咩人去執法啦。嗱，根據章程啊，對於犯案嘅處罰唔由司法部門執行，而交由軍法處嚟處理呢，呢個就係陳炯明軍法禁賭嘅來由啦。陳炯明落台之後啊，廣東當局亦都實行過軍法禁賭，但係成效就唔大。所以軍政首長係點樣嘅態度先係最重要。相比起晚清同埋民國嘅歷任廣東軍政首長啊，陳炯明都算得上係鐵面無私嘅禁賭包公。之前我哋講過啦，陸榮廷喺廣東嘅時候，《南粵報》主筆李匯全就俾桂系殺咗。咁陳炯明翻嚟廣東之後呢，即刻落命令要調查呢單案嘅主謀同兇手。李匯全個仔李習瑜，佢就寫信俾商會同埋公安會，就請佢哋代為轉交俾省政府，請求撫恤嘅。雖然主謀同兇手咧都未曾查清落網，但係陳炯明啊為咗激勵佢賭英傑，宣布為李匯全超說，而且親手寫咗義抗賭兇呢幾個字，送咗俾李匯全屋企人。嗱，禁賭章程啊喺1920年12月1號正式生效。當時廣州市面一間賭館都冇，呢種情況一直延續到陳炯明敗退省城，而喺全省亦都冇一間官方開辦嘅賭館。咁地下嘅私賭呢，
偶然就聽到都仲有，但係亦都唔張揚啦。當然啊，暫行章程同埋實施細則都有好多唔完善嘅地方，譬如入邊話以工人暫時娛樂之物為賭者不在此限，即係點解？即係頭先講嘅啦，你愛嚟娛樂唔係賭錢就冇所謂咁樣。嗱，呢一條好多軍政嘅官員都質疑。12月8號，汕頭議員杜國英就打電報俾陳炯明，就問下佢呢一條包唔包括埋麻雀喺入邊？因為杜國英認為啊，麻雀呢樣嘢呢，凡係市井啲中下階層呢，好多人都中意玩嘅，佢嘅毒害比起翻攤啊同埋其他賭博形式呢更加犀利。杜國英就主張，無論麻雀你係賭錢定係娛樂，都應該要取締。汕頭警察廳長黃宇日呢，亦都打電報俾陳炯明請示，如果啲酒樓旅館用籌碼嚟打麻雀，冇賭現銀嘅，咁係咪應該都放寬呢？咁陳炯明就覆返佢哋啦，喺酒樓旅館打麻雀用籌碼嚟計，其實就即係想走正面啫。去到後尾咪有錢銀交易，當然就唔當啦。嗱，就係因為呢兩封電報，就係逼到陳炯明將呢個政策收得更緊，連啲人喺公共場所打麻雀都唔俾，而且玩象棋都唔準啦。陳炯明嘅禁賭淨係限賭博範圍，其實都未至於話將平時啲百姓嗰啲娛樂取消嘅。但係下邊嗰班官呢，就投其所好，搞到禁賭嘅規模啊越嚟越大，內容呢就越嚟越仔細。咁樣啊，令到好多唔賭錢嘅民眾呢敢怒不敢言。最後係點啊？令到陳炯明群眾基礎都冇埋。廣東由晚清到民國，政府嘅財政呢已經形成咗一個好嚴重嘅情況，就係靠賭嚟到維持收入嘅。咁喺陳炯明主理廣東期間呢，粵軍嘅軍費開支、廣州軍政府同埋廣東省公署嘅開支一樣係好犀利。陳炯明佢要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呢？